好啦，咁跟住咧就有一個好緊要嘅題目啦，就係講典故啦。點解我哋要用典故？咁大家同學咧都成日都聽到啦，成日即係聽到人好多人一講起中國嘅詩歌啦、詞啊、文章啊，成日就講典故，用典。咁咧就好似咧就係話用典咧唔用唔得嘅咁，同埋但係典故好似好深喎，又好似不着邊際喎咁樣。咁啲典故係有咩用咧？咁樣。咁咧，其實典故嘅來源咧，就係如果大家聽過《詩經》咧，咁《詩經》其實裏面咧有3種嘅表現手法啦，所以叫賦比興啊。咩叫賦咧？賦即係平鋪直敍，直接將個事物講出嚟嘅，咁叫賦。比咧就係以此物就喻彼物即係一個物就比第樣另外一種物，咪叫比喻，用人或者物咧就加形象嘅比喻。咁而最高境界咧就係興啦。興咧就係點樣講其他嘢先講他物。先講其他嘅事物，好似冇關係嘅。咁其他事物咧就會自然咧就引入去你想講嘅內容啦。咁呢個叫興。咁所以咧由賦比興呢3種嘅表現方法，就令到今時今日咧我哋咧就講典故啦。咁我亦都咧頭先我講過啦，即係我相信咧對聯咧係中文嘅對聯咧係全世界嘅文學裏面獨有嘅，即係其他都唔會有對聯㗎啦。咁日本係有對聯嘅。但係日本對聯其實係抄中國嘅，係用漢字嘅。如果你用日文嚟讀咧，就唔上下聯咧嗰個字數唔係一樣，因為知道日本咧係多聲字噶嘛，係咪？即係佢唔係一個音一個字一個音，咁所以咧就唔好對聯一定要單音單字即係平對側對平先得咁所以咧就我哋咧就要用典故啦，就係因為呢個賦比興嘅問題。好啦，咁跟住講翻點解我哋要用呢一個典故咧？咁就係蘇學初聲咧，其實蘇學初聲咧本身咧已經係用緊典故噶啦，即係呢個名，我哋改呢個名嘅時候咧係用緊典故。咁咧我唔知道同學咧第一次聽到我哋呢個名嘅時候咧，蘇學初聲個名咧會唔會有少少唔係幾高興咧？會唔會覺得我哋好似咧貶低啲同學嘅大家同學嘅用心啊？即係你哋咧其實初大家知道初係咩？初即係小鳥啊！即係啲未見過世面嘅小朋友嘅聲音，同埋小鳥嘅聲音。咁如果假設同學有咁嘅睇法咧，係可以諒解嘅。不過咁證明咩咧？證明咧你係唔知道呢個初聲呢個典故嘅來源所以咧我呢度寫啦，就係非對同學有貶義，反之咁點嚟嘅咧？咁樣呢個古仔咧就係李商隱啦。咁李商隱咧就有一次咧就係臨離開，即係要即係離開嗰個一個地方啦。咁嗰班朋友咧就送行嘅時候咧，咁就大家一齊咧就飲酒啦。咁其實座中有一個小朋友啦，叫韓厄，咁據聞係李商隱個侄嚟㗎。咁叫係呢個韓東郎啦，韓東郎。咁韓東郎咧就當時咧即席咧就寫咗一首詩，咁裏面咧就有一句咧就係年少試作徘徊久。咁呢一句嘅啫即係暫時我哋記載落第一句。咁李商隱一睇到之後，哇！呢個10歲小朋友咧寫唔到啲咁嘅句法嘅喎，咁樣佢好欣賞。咁但係咧佢要走啦走即係記住走。咁5年之後，李商隱咧翻嚟又見翻呢個韓東郎，見翻呢個韓厄。咁佢就送一首詩俾呢個韓東郎，佢係話10歲才詩酒馬成，就當時10歲，而家15歲啦。5年之後15歲，當時李商隱你要走啦，咁所以咧就10歲才詩酒馬成。冷灰殘燭動離情即係好唔想分開，但係都要分開啦咁樣。紅花最緊要呢兩句啦，紅花萬里單山路，初逢青於老鳳聲。即係原來李商隱咧喺翻嚟嘅時候咧，去行嗰啲森林見到咧個山上面咧，哇好多嘅樹，好多嘅花。咁咧佢聽到啲雀仔叫，咁發現咧嗰啲小鳥初鳳即係後生嘅雀仔，佢把聲咧係清過啲老嘅雀仔嘅聲音。冇明咁，其實呢個好明顯啦，係咪？因為後生嘅雀仔多數尖叫係咪？所以把聲清啲。咁所以咧，以後咧用我呢個典故咧，就係認為咧初鳳嘅意思咧，就係話有青出於藍嘅意思。所以咧，蘇學初聲咧，其實即係話大家同學就小朋呢個同學咧係有機會係青出於藍嘅，所以絕對冇貶義。咁咧就我唔知大家有冇呢個阿爺阿嫲啦，係嘛婆婆阿公會有興趣睇粵劇嘅。咁可能你哋咁後生，未必有興趣睇粵劇都唔定。不過粵劇係好嘢嚟㗎。尤其對你學中國文學咧有幫助。咁咧香港以前有2個大嘅粵劇團一個咧就係任劍輝白雪仙，一個叫仙鳳鳴劇團。仙咧就係神仙嘅仙仙鳳鳴，鳴咧就係口字邊個鳥啦，就係鳴。咁咧就
佢哋教啲徒弟啦，咁我諗大家啲徒弟應該聽過啦啩，就係呢個龍劍生啦，同埋梅雪詩咧，就組咗個叫做初鳳鳴劇團。咁啊，初鳳鳴劇團就係用緊呢個典故啦，就係初呢個初字啦，叫初鳳鳴。exactly 用緊呢個典故就係初鳳青於龍鳳聲。咁大家都覺得咧，今時今日咧，初鳳鳴劇團嗰個明星係比仙鳳鳴咧更加出名啦。咁我諗大家聽得初鳳鳴多過仙鳳鳴好多。咁啊，另外咧就講下睡家室啦。睡家室咧，即係我爸爸個書齋名啦。咁點解改呢個名咧？咁樣咁其實係一個好深厚嘅典故㗎。咁呢個比較長嘅故仔就係喺宋朝時候咧，有最出名嘅理學啦。咁當時有兩大派嘅理學，咁一派咧就以呢個陸九齡、陸九淵兩兄弟為首嘅，叫心學啊，心學嘅學派。咁咧另外一派咧就以朱熹為首，叫真係理學啦，真係理學嘅。咁咧就陸九齡咧，即係阿哥咧，同朱熹咧，朱熹咁大家可能聽過啦。朱熹就係即係差唔多係儒家嘅泰斗啦。今時今日咧，所有學儒家嘅人咧，都會奉朱熹咧嗰啲作品咧為呢個即係參考啊根據啊咁樣。咁就陸九齡咧，即係阿哥咧，同阿朱熹就好老友嘅。但係陸九淵咧，同阿朱熹咧就拗得好緊要，因為一個係心學，認為咧讀書咧唔使讀咁多嘅。將自己個心發咗出嚟咧，發明自己本心，自然咧就會對所有嘅嘢咧都會了解㗎啦咁樣。咁朱熹就話唔係，我哋要讀好多書，要博覽群籍啊，要呢個格物致知嚇，我哋要格物即係窮萬物之理。咁所以兩個咧就拗得好緊要。咁到後來咧，就喺一個鵝湖嘅地方叫鵝湖寺啊，係一個鵝湖寺一個寺廟嚟嘅地方咧，就有人安排咧，就係朱熹兩兄弟啦，同埋陸九淵兩兄弟啦，即係陸九齡、陸九淵啦，同埋朱熹就喺度辯論啦。咁卒之佢哋辯咗3日，咁卒之不歡而散啦。大家梗係好明顯就係你講你，我講你。咁陸九齡咧就寫一首七律，咁陸九淵咧就根據佢阿哥呢首七律咧。就和咗一首詩。咩叫和咧？即係用佢同樣嘅韻嘅，即係佢意義可以嗰啲字全部唔同嘅，嗰啲都唔同，只不過咧啲韻係一樣，即係大家用譬如話尋金咁樣一樣用個韻。咩叫和詩？咁最出名嘅咧就係呢兩句啦：簡易功夫終究大，支離事業竟浮沉。佢就係陸九淵咧，就其實呢個係窒朱熹嘅，即係話你成日掛住讀書，讀好多書，支離破碎嚇。咁咧，所以咧就好似咧跟住嗰啲波浪咁樣咧，有浮有沉咁樣，根本就唔有大統嘅。所以話簡易功夫就唔同啦。如果我哋咧即係發明咗自己嘅心咧，有心學啦，發明咗嘅心咧，咁咧就自然而然咧就會久大啦咁樣。咁朱熹用咗3年時間咧，就和翻呢首詩，所以佢係和陸子壽。陸子壽即係佢阿哥即係呢個陸九齡，就唔係陸九淵啊，因為陸九淵都係和佢阿哥首詩噶嘛。咁所以佢就所以嗰個題目咧叫朱熹鵝湖誌和陸九壽陸子壽七律啊。咁最出名嘅呢兩句啦：舊學雙良家歲密，新知培養轉深沉。呢兩句咧係今日咧個個都認為咧係即係最正宗嘅道理啦。佢話你去處理舊學嘅時候咧，要好欣賞佢，好欣賞舊學。雙良即係商榷啊，要商榷去諗清楚舊學。咁咧就需要咧增加歲密咧，即係要精深周密啊，咁樣嚟去學呢個舊學。但係咧亦都唔可以完全忘記新知或者新嘅知識咧，你要去培養，要去深入咁樣去研究，咁咧就轉深沉。咁所以呢個説話咧，其實咧就係佢窒翻陸九淵啊，即係話咧你唔係成日掛住搞掂個心就得㗎啦，你要真係讀書㗎，你唔讀書嘅話乜都唔識啊，唔掂。咁所以我諗咧，今時今日咧，大部分嘅人咧都係跟翻呢一句説話㗎啦。所以大家同學咧，點解要讀幼稚園啦、小學啦、中學啦，同埋呢個高中啦，跟住大學啦，做讀研究院啦，咁樣係咪？咁咧因為我哋需要讀好多書啊，不斷咁樣去進修自己，甚至畢業之後我做 CPD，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 CPD 啦嚇？CPD 咧即係話畢業之後咧，你都需要咧繼續咧每年咧要有幾多個鐘頭嘅學習時間，就唔可以話我畢咗業之後就算數，乜都唔再讀啦咁。咁所以咧就係咁，所以咧嗰個睡家室嗰個典故就來自呢度家睡家室。咁所以咧，sorry，好啦，咁跟住咧1981年咧，蘇文作教授咧喺呢個浸會學院中文學會演講嗰度咧就出過一篇文章。嗰篇文章咧叫做《談古典詩用典嘅原則》。咁佢就講咧。用典咧有3個原則嘅。嗱，點解我哋用典啊？即係唔係求其中意用典，好似考人玩叻咁樣，唔係咁嘅意思嘅。其實咧第一個佢係事難直言啊，用典以求含蓄。
咁例如咧，譬如話李白咧《清平調》咧，借問漢宮，誰得似可憐飛燕倚新妝。其實李白唔係講緊呢個趙飛燕嘅，佢係講緊楊貴妃嘅。咁楊貴妃係唐朝㗎，趙飛燕係漢朝嘅。佢用漢朝嘅典故嚟講楊貴妃，講唐朝楊貴妃，因為佢唔可以直接講楊貴妃，唔方便驚住有咩後果，咁所以咧佢就用呢句我講趙飛燕啫，其實今日講緊楊貴妃。咁呢個咧就係好多時，尤其咧嗰啲古人咧，嗰啲詩人咧，對於啲朝廷不滿朝廷不滿咧，咁但係佢又唔敢講喎，唔諗佢咪於是唯有攞古代嘅典故嚟去描寫朝廷有啲咩做得唔好啊，啲官員做咗咩做得唔好啊咁樣。咁所以呢個詩難直言，用典就以求含蓄。好啦，詩難長言，用典就以求簡練喎。就係例如睡家室啦。哇，頭先我講個古仔咁長陸九淵同埋朱熹喺度拗，每人有自己嘅睇法。咁即係蘇文作教授就係佢崇尚朱熹嗰種自學方法。咁佢淨係話改個自己名叫睡家室。一聽睡家室就知道啦。哦，原來佢嘅自學方法就係朱熹嗰門路嘅，佢係贊成格物致知嘅，同理嘅即係要讀要盡量讀多啲書，然之後歸納咁樣嚟去讀。咁所以咧兩個字已經講咗好多古仔出嚟㗎啦，唔需要長篇大論咁講。咁所以咧就係呢個就係簡練。第三個詩難俗言，嗰啲好俗嘅用典以求雅趣。寫詩唔可以太俗，例如呢一句香棗何勞問石崇，呢個係李商隱嘅詩。咁話呢唔知講乜㗎？咩叫咩詩咧？咁原來個古仔係咁嘅。石崇咧就係呢個晉朝時候咧嘅有錢人嚟㗎，好大把錢。有時有朋友嚟探佢之後咧，咁跟住朋友話：我唔好意思我要開大咁樣。於是咧就好啦，去個洗手間啦咁樣。咁有洗手間，洗手間咧佢見到有一盤棗有一盤棗喺洗手間裏面，佢覺得呢條盤棗都幾得意喎，咁咪攞嚟食下幾好食喎咁樣。咁卒之咧佢即係成個過程完結之後咧，佢就食晒成盤棗。所以出到嚟之後同阿石崇講咯，佢話石崇兄，你嗰啲棗真係好好食喎咁樣。咁石崇話：嗰啲棗唔係俾你食嘅喎，啲棗係俾你咧喺洗手間開大嘅時候咧，啲氣味太難聞啦，所以我係塞住咗鼻嘅喎咁樣。咁所以咧呢個典故咧就即係其實咧香棗何勞問石崇咧，即係講廁所咁解。咁所以咧佢講廁所就好俗啊，但係佢用呢一句嘢就好似好典雅咁樣。咁所以用典咧有明用暗用反用借用啦。咁咧跟住咧就譬如杜甫呢個典啦佢用咗呢個聲動文路擊鼓同我唔講啦咁時間嘅問題。咁其實蘇學初聲咧呢個命名咧都有少少係反用即係表面好似係貶低同學，其實查實咧係將同學抬高佢嘅。